喺街市買啲新鮮帶子，咁啊諗住整豉汁蒸帶子啦。咁就每一隻咁冇咁大嘅，咁翻嚟啊要洗佢新鮮嘅全部都，咁啊要洗佢搣走啲腸狀啊。咁街市都幫我搣咗噶啦，咁啊自己再搣一搣啦，make sure即係啲黑色啊污糟嘢整乾淨佢啦。咁因為佢好鬼大隻啦個殼，咁蒸嘅時候就好牙定啦。咁所以咧我就會用鉸剪咧咁樣。剪一剪個殼佢，咁等佢唔好咁大嚿，咁啊唔使咁牙掟，我唔使揾咁大碟去蒸。咁每一隻咧大致就係咁剪到咁就 O K 噶啦。為咗令佢蒸起上嚟咧容易啲熟嘅關係咧，咁我就會係做少少功夫，咁就係將帶子咧打橫啲書，拖開佢。但係就唔好切斷喎，隻咁樣切一切開佢，咁啊就一蒸咧就會容易啲熟啦。咁整因為都係5隻帶子咁多啫，所以我就唔使蒸好多嘅。咁首先揾啲凍水浸一浸啲豆豉啦，咁跟住就切啲蒜頭落去啦。好，咁跟住咧就搣咗衣之後咧，啪咁就扁晒啦。咁跟住咧就剁碎佢。咁豆豉頭先我就揾水浸咗噶啦，咁啊沖走咗啲水，唔要啲水啦，咁啊跟住就將啲蒜頭倒埋落去。咁啊因為5隻咁多就唔係好多啦，咁我亦都浸咗一塊果皮啦，咁啊盡量切幼絲啦。咁啊落少少生抽，少少砂糖，啲堆鹽，少少黑胡椒，少少燒酒，少少蠔油，跟住再落少少生粉，咁就將呢堆嘢撈勻佢，撳爛啲麵豉佢，咁就可以啦。因為又唔想太濃啦，因為我蒸完咗嗰個帶子之外咧，我除咗鋪呢啲上面之外咧，咁我亦都會整啲豉油淋落去嘅，咁所以就唔使太濃，呢度就夠啦。每一隻鋪少少咁就 OK 啦，唔想啲味太勁。好就係咁樣啦，咁我醬汁整好，一陣間就我嚟用啦。咁我會放少少紅椒絲落去，咁你當然你可以落指天椒啦，但係指天椒好辣啊。咁我用呢一隻啦，咁呢隻我估計咧咁多都夠㗎啦，咁所以我切咁多，呢隻留俾佢。都聞到辣辣地喎，咁跟住咧就會切啲幼絲，咁一陣就鋪上去嗰啲帶子入面度蒸。咁啊切咗1粒乾葱。咁啊稍後咧就會係大約切到咁嘅 size 啦，咁稍後咧就會撈埋落去啲蒜頭豆豉醬度，我嚟蒸啲帶子噶啦。咁亦都準備咗啲葱同埋芫茜，咁啲葱我就全部切得好幼嘅一橛橛啦，有啲幼條啦咁啊，芫茜亦都係啦。咁啊要揾水浸一浸佢先，咁今晚蒸完之後就可以淋熟油用噶啦。咁啊準備蒸啲帶子啦，咁啊之前
揾一隻比較平啲嘅碟啦，鋪起佢啦，就比較易搞啲汁，係啦。咁啊，將啲乾葱撈咗去啲蒜頭豆豉醬度。咁然之後咧，就每一隻鋪少少。咁啊，煲少少啲紅椒絲上去。咁啊，算啦，用唔晒，因為都頭先試過味都好似幾辣。咁啊，夠㗎啦應該。煲咗一煲水，水滾，咁就可以放啲帶子落去。放啲帶子落去蒸啦。咁呢度咧，我估計真係5分鐘都可能 OK 嘅。咁誒係啦，咁我會蒸大約5分鐘到咯。OK， 咁啊蒸咗5分鐘啦，搞掂，可以起鑊啦。咁我較早前切咗啲芫茜同埋葱啦，咁就可以鋪上面啦。咁啊，整一啲熱油咧，咁啊淋少少熱油上面。我較早前咧就整咗一啲蒸魚豉油，咁而家就可以喺側根度慢慢淋上去啦。咁一食嘅時候咧就可以稍稍滗落去啲帶子度。咁啊，蒸魚豉油咧，我點樣整咧就可以睇翻我之前拍過嘅片啦，喺 YouTube 有噶啦。咁都好易整嘅啫。咁就可以上台啦！個豉汁蒸帶子咧就上台啦，個樣望落都相當之靚仔喎。拜拜。